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歡迎收看《人民必答》的環節，這一節嘉賓請來郭 Sir 和我解答一下家庭觀眾的問題。郭 Sir 你好。是，你好。接聽了家庭觀眾電話先，電話旁邊是有黃小姐的。黃小姐你好啊。是，早晨啊，兩位。是啊，麻煩郭 Sir。是。我想問1339的。是。我四個九呢就有貨的。嗯。那現在我應不應該溝貨？如果我不溝貨，上網去到哪裡我就可以止蝕咗佢啊！好啊，人保咧而家就升緊，挨近4%啊，做緊4.16啊。咁不過黃小姐咧就4.9買入嘅，佢想問溝唔溝貨好嘅，郭 Sir。嗱，溝啊應該溝，但係已經錯失咗早前低溝嘅機會㗎啦。咁啊真係比較可惜少少啊。咁啊，但係點都好啦，而家呢分鐘咧就我諗暫時等等先。應該咁樣講法，4.9買嗰時候唔對板跌穿4.5就止蝕，咁就最理想啦。但係而家落到低位先至慢慢行翻上嚟，咁啊，如果而家先至嚟指示，你一指示咗，佢又再上多2毫子，升多2毫子指示，佢又再上多3毫子，咪即係激死咯。因為個勢而家係向上行啊嘛，同埋人保嘅股價走勢咧，已經係翻上10天、20天線、50天線啦。咁啊，暫時冇嘢好做噶啦，唯有觀望啦。啊，當然知啦，如果早前你係唔對板4.5、4.6，唉，唔對板走咗去算數啦。咁之後3.7又好，3.8又好，3.9又好，大把機會俾你買翻啦。咁而家已經錯失咗低級嘅機會噶啦，揸住呢啲貨暫時等等先啦。既然翻上50天線嘅話咧，咁啊第一個目標咧，而家睇翻上去咧，應該係4.5左緊嘅水平噶。咁啊或者4.5、4.6到啦。咁啊去到嗰一刻嚟講，你如果仲係按耐不住嘅，唉，真係唔想揸嘅。再看環境了，好嗎？或者打電話來再問一問到時的情況是怎樣，好嗎？好啊，聽聽另一位家庭觀眾的問題啦。見到電話旁邊是另一位黃小姐的，黃小姐想問什麼？是，你好。是。我呢就想問那隻895呢現在可不可以入，還有那隻175呢什麼價位才可以走的？好啊，但你175是多少錢買入先？175很微利的，不過我是短炒的。很微利，即是跟現價差不多，即是3.幾的嘛。那又不是有這個 10% 好啊，明白。那我們先看看895先。895呢就東江環保今天升幅超過4%，相信黃小姐就未有貨的，想問這隻股份呢可不可以買入啊？其實咧，環保相關的股份咧，就一路都睇得比較好啦，因為事實上有政策的扶持啊嘛。但係你都考慮到一樣嘢，就係佢嘅估值咧，其實唔算低嘅。不過呢個而家唔緊要嘅，最重要就係有政策扶持嘅啫。所以你什麼30幾倍嘅往績嘅市盈率啊，咁樣其實都阻止唔到佢嘅上升。但係我想講嘅就係成個月嘅走勢咧。經過今日的上升咧，已經有個突破，因為已經升破了一個月的高位13.64啦。咁啊，如果你要買的話咧，啱啱突破，咁老實講你就要追噶啦。咁當然知啦，如果睇翻走勢咧，應該早幾日就要買啦，因為股價咧喺應該4日前咧已經係突破咗條50天平均移動線噶啦，喺度就要買噶啦。你喺度冇買到咧，而家由呢刻上嚟已經升咗成10% 噶啦。咁啊，短期嘅阻力咧，暫時嚟講就14.5。咁啊，一個頂，兩個頂，咁第三次拉翻過嚟，第三次到呢個位過唔過咧？而家呢分鐘唔知。如果你過唔到嘅話咧，好可能個股價咧又會再反覆噶咯。既然係咁嘅，冇嘢好做噶啦，唯有暫時等等先啦。好啊，另一隻股份175啦，佢應該3.6嘅時間買入啊。吉利汽車9月份嘅銷售數據唔錯啦，就按年升咧8%，按月嚟講係增長咧3.3%噶。咁啊，匯政方面都發表個報告啊，話相信中央對於低排放量汽車嘅實施稅務優惠咧，應該會利好翻咧內地嗰個汽車銷售，而吉利上半年嘅大概83%嘅銷售都可以受惠翻有關嘅稅務優惠啊。所以重新買入嘅評級啊，郭 Sir 你覺得佢咩位可以走貨咧？咁啊唔使咁急住啦，你既然去到3.97、3.98有10% 利潤喺手嘅，咁啊擺低個止賺位喺3.85，咁啊睇下有冇辦法突破4.05先，呢個係近期嘅高位。如果過得到4.05先嘅話咧，我諗咧你到期時咧將個目標價咧輕輕擺翻上4.2左緊咧，亦都冇乜所謂噶啦，一4.2或者4.25啦。咁啊，去到嗰個區間咧，拉翻過嚟睇咧，就會有少少阻力啦。咁啊，如果你話啊4.25或者4.2或者4.3度，如果去到嗰個刻有少反覆嘅，你咪考慮沽一半或者回吐咗去咯。
咁啊，當然知啦。由2.4升到而家咧，其實升咗過六銀錢一股，相當於升咗成60-70% 噶啦。高台漸漸有回吐咧，呢個好正常噶。暫時擺低個止賺位喺3.85，繼續向上望。嗯，好啊。這個時候都聽聽另一位家庭觀眾嘅電話啦。電話旁邊咧就有謝小姐噶，謝小姐你好啊。係你好啊，高Sir早晨，你好。早晨係。我想問下咧，6.70嘅咧，我就4.5毫6買嘅。咁呢只股咧，唔知道可唔可以放再睇一睇，有冇上望方空間咧？定係唔好即係唔好再持有啊？好啊，東方航空啊，4.56買入嘅，而家係4.54啦，其實捱少少嘅啫。今日都升超過1%啦。郭Sir建唔建議佢繼續持有咧？咁啊，個市啊啱啱先回暖啊，暫時等等先啦。但係咧。油價早前下跌咧，本來就你航空股啊，誰不知人民幣貶值幾%喎，當堂令到咧航空股跌到四腳朝天，因為你買油啊、買飛機全部俾美金噶嘛，你買飛機票就收人民幣啊嘛，咁匯兑嘅風險一計落去條數啫，大家就即刻就沽翻曬轉頭啦。咁啊，近年我哋領導人咧亦都講咗啦，人民幣唔存在進一步貶值嘅需要或者可能性。所以咧，匯率風險已經暫時消除咗。不過咁，油價又升翻啦，咁你話佢係咪真係唔夠穩啊？係咪？咁啊，爭啊唔係爭好遠啫。萬點個市已經行咗上嚟噶啦。咁啊，好唔好咁樣啊？我俾個建議啦。一個禮拜嘅低位係4.41，以4.41做個指示，跌穿咗指示算數，攞多毫釐子嚟睇睇佢。因為事實上嚟講咧，有機會再行翻一陣咧，上翻4.7又好，4.8又好，4.9又好，對你嚟講咧都會有一個空間喺上面啊嘛。總之無論點都好啦，4.41擺低個指示位，跌穿咗我就指示。咁啊，如果行到去4.7啊、4.8或者高啲嘅，走唔走就自己決定啦。好啊，謝小姐，仲有冇其他股份問題咧？好啊，我加一個咧就1766嘅，如果係10.07。分錢買的，咁佢幾次咧都係去到10.5咁樣就又翻翻轉頭，而家係10.2元。咁我係應該係賺幾毫子又走啊，定係繼續呢一睇股市有咁升曬咧，再睇一睇啊？明白，好啊，1766啊，咁佢就見到咧10.07買入啦，但係佢就見到10.5咧嗰個位置咧，上市幾次都突破唔到。郭Sir，你建議佢應該賺少少走啊，定係繼續揸住佢咧？揸住。嗯。因為兩車合併之後咧，最高見過16.98嗰啲，我唔好講啦。我哋講咧係講一個基本因素，一路一帶又好，相關嘅政策無論點推行咧，最有利咧。都是動車或者是高鐵或者是一些整個基建的板塊的，這個是國策來的嘛。那你股價升一毫跌一蚊，升兩毫跌三毫子，就不要理它咯，是不是？還念最壞的時間已經捱過了，好像早前跌到去8元的話，你都揸住個手貨，那個時候是最差的了。那既然過了嘛，是不是？過了就不用理它的了。那短期來說呢，大市亦都是擺脫了逐沉底的形態，恒生指數已經上翻去22,700啦，雖然個市唔會大升嘅，我講明先啊，個市係反彈市嚟啫。反彈之後仲要睇經濟，仲要睇好多因素，但最低限度而家呢個勢頭，由於恆指已經翻上50天線，我覺得後一個階段都仲可能摸高少少嘅。咁啊，揸住1766嘅，我覺得應該中線持有。咁啊，短期就算輕輕突破，升一陣上翻11.0嘅話咧。如果你真係走短線嘅就冇辦法啦，係咪捱咗咁耐啦，唔使輸啦，咪走咗去咯。但係好可能咧，到你真係走咗去之後咧，過一段時期咧，佢上翻12、13、14元都唔出奇噶咯。可以嘅話咧，就中線持有嚇。好啊，咁郭Sir，你覺得中線持有嘅話，最多可以上望幾多啊？冇最多噶啦，因為兩車合併咧，最高見嘅16.98啦。咁要突破呢一個唔係容易噶啦。但係成個大市如果明朗咗之後咧，佢翻上去11.5左緊咧，我相信亦都唔係太難嘅一件事。暫時我唔會睇得太過進取㗎，因為個大市咧由低位上嚟已經升咗成2000多點㗎啦。咁啊，依個只係一個反彈市，唔係大牛市嘅開始啊嘛。問題就係自己揸貨嘅能力同埋能耐到底有幾大啦。我覺得去到11-11.5嘅時間咧，你考慮回吐嘅話咧，其實就都可以行嘅。
但係嚟到而家呢刻咧，喺呢個十蚊樓上咧，我就認為咧應該暫時係等等先啦嚇。嗯，明白啊。咁啊，繼續持有住呢只股份，中線持有啦。好啦，最後同郭 Sir 做翻個申報啦。咁請問郭 Sir 有冇持有頭先講過嘅所有股份咧？冇嘅。多謝曬你嘅分析。休息一陣，進入翻嚟有其他嘅直播環節，陣間再見啦。